大家好，我係 Angel。今日咧 ，Angel 係喺三林海北區呢邊咧，同大家拍攝一套目前嚟講最筍嘅兩房啦，188000就可以到手啦。咁呢一套兩房咧，仲係全屋家私家電贈送啦。成間屋咧起碼有80新，而且佢個朝向係朝東南嘅，非常之通風扯風嘅一套單位啦。開住門嘅話咧，直頭係南北通透啦。而且佢係可以做到2間房加成個大廳咧，都係非常之明亮嘅一套啊！哇，真係講唔出有咩缺點啦，可以話係188000你就可以買到一套兩房。而家咧我就喺三林海呢邊嘅花園啦。三林海嘅綠化咧都係非常之好同埋舒服噶吓。而且咧，我覺得三林海呢邊呢個小區咧係非常之適合養老啦，同埋度假嘅，因為咧佢園區裏面咧係非常之安靜啦。咁出到我哋嘅園區外面咧，有我哋嘅政府註冊嘅診所啦，亦都有我哋嘅社區飯堂啦，同埋一啲食齋飯嘅地方啦。每一日早上啊、晏晝啊，都有我哋呢邊當地嘅村民咧擔住我哋自己種嘅菜啊、走地雞啊過嚟呢邊賣嘅，所以咧總體嚟講咧，買餸食飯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有時有啲咩頭暈身㷫咧，落樓都有我哋嘅政府註冊診所啦嚇。除此之外咧，交通都係好方便嘅喎。我哋只要行出三林海門口、園區門口就有我哋嘅京橋巴士啦、碧桂園內裏嘅免費穿梭巴士啦，1期到5期都有上車點落車點，所以去買餸都係好方便㗎。我哋只要行出園區，坐上我哋嘅免費穿梭巴士咧，就可以到我哋嘅十里銀灘最大嘅銀富街市去買餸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啦嚇。OK， 咁事不宜遲，如果想喺十里銀灘呢邊買個兩房，而且仲想執漏嘅朋友咧，呢一套一定唔好錯過啦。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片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套單位啦嚇 ，Angel 咧再重複講多一次呢套單位嘅詳細資料先。呢套單位現時喺三林海2期嚟講咧係最筍嘅一套兩房啦，只需要188000咧就可以到手，而且咧佢係朝東南嘅，成間屋咧都非常之明亮，同埋咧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好扯風嘅一套。非常之好啦，景觀視野都屬於比較開闊嘅嚇。OK， 咁如果有想了解三林海呢邊嘅兩房嘅朋友咧，跟住個鏡頭繼續睇落去啦嚇。咁而家咧呢個單位嘅門咧都仲係我哋交收標準，連個鎖都係啦。不過咧佢係保存得非常之新淨啦，可以換可以唔換嘅。到時如果覺得麻煩咧，換翻個密碼鎖就會比較方便啦，唔使帶鎖匙嚇。咁如果仲係想用翻機械鎖嘅朋友咧，直接咧換咗個鎖芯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留意到啦，成個門框嗰啲咧都係非常之新淨啦，都冇裂痕嘅，就係有少少舊啫，但係佢冇爆開啦，可以繼續用翻，都唔需要換嘅。咁入翻嚟呢邊咧係69個方嘅話咧，咁呢邊咧就係比較突出少少㗎嚇。咁入到嚟我哋門口咧，呢度其實會建議大家可以整翻個鞋櫃或者一個到頂嘅儲物櫃啦。咁成間屋嘅儲物空間咧就會多翻好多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台。飯台佢都係實木嘅，所以呢個款嚟講咧，款式咧都仲係還可以嘅，而且咧起碼有80新啊，成張台加啲凳都建議大家咧可以使用翻嘅嚇。咁同埋留意到我哋個大廳嘅家私咧，其實佢都係屬於一套嘅。咁睇起身咧，配套嘅話咧，睇起身就會比較好睇啦，同埋襟睇嘅。呢張 sofa 咧係布藝 sofa 嚟㗎，不過佢都係好新淨，冇咩污糟，而且即使佢係淺色都好啦，而且都好舒服喎。呢種布藝梳化，如果我哋到時仲係想用翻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去淘寶咧去量身訂做其他顏色啦，咁都可以㗎。到時你唔想要藍色啊，睇厭咗啊，你換翻粉色啊或者深色嘅顏色咧都係 OK 嘅。其實成套梳化咧都仲係好新淨，都可以建議用翻啦。而且業主係全屋家私家電都贈送啊嘛，睇得出咧都係可以繼續用嘅，都唔會話好舊。我哋嘅茶几啦，茶几都有儲物空間嘅，就係呢個茶几嚟講咧，可能會比較大咗少少咯。
但係都唔影響我哋正常走嘅，都算係闊落啦。如果唔想要茶几，想要更加闊落嘅話咧，到時加翻個地氈咧都可以，留翻個電視櫃啦。電視櫃儲物空間會比較多啊嘛。嗱，儲物空間啊，放翻我哋啲遙控啊嗰啲都可以嘅。仲有個音箱啦，仲有個創維嘅電視機啦。不過電視機就可能細咗翻少少啦，換翻大啲都可以嘅，唔換都冇問題。仲有我哋嘅格力冷氣啦，成間屋嘅家電咧都係比較正常，同埋可以睇下我哋嘅天花四角咧都係比較乾淨啦嚇。大嘅裂痕同埋甩皮係冇嘅。有少少污糟嘅呢邊，有啲污糟嘅痕跡。到時咧，如果介意，我哋可以重新再油過，呢個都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可以解決得到嘅。咁呢出到嚟我哋個陽台咧，先睇翻我哋個景觀先啦。嗱，景觀嘅話咧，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景同埋我哋啲山景，視野咧都係算係比較開闊㗎啦，係咪？前面一定係冇高樓啦。一個弧形嘅陽台嚇，晾衫架啊都做好晒啦。OK， 就呢度咧有少少甩皮啦嚇，呢個到時我哋可以修復翻。業主咧已經係做好晒我哋嘅透明嘅防盜網啦。晾衣杆又可以啦。到時呢邊其實我哋可以整翻個藤椅，其實佢呢邊都有藤椅㗎，擺兩張嘅話。擺俾大家睇下先，都係夠闊落嘅。如果擺兩張藤椅嘅話，仲有空間咧，中間可以放張台。咁到時我哋可以喺呢邊一邊睇下山景啊，一邊飲下茶啊，咁樣都係比較好嘅。呢個空間嚟講都算係可以啦。兩房呢個陽台嘅話 ，OK。咁我哋可以入去再睇一睇我哋嘅休息間。先睇一睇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嘅話咧，都係有生活痕跡嘅喎。不過佢生活痕跡還可以，因為你睇呢邊都係好乾淨嘅，就係有少少咧生鏽啦，有啲漬喺度啦。咁我哋咧到時簡單清潔一番咧都可以嘅。抽油煙機同埋我哋嘅爐頭，萬家樂嘅爐頭都仲係可以用翻嘅嚇。就係咧到時咧我哋抹一抹啦，清潔一下就可以啦。上面咧同埋嗰邊咧都有我哋嘅儲物空間啦，仲有一個美的嘅雪櫃啦，兩門式嘅雪櫃都還可以嘅。有少少味，不過都好乾淨，都係需要我哋到時收翻樓啊，揾阿姨過嚟咧，重新咧清理一下或者係消毒下咁樣啦，就會比較好啦。咁上面有儲物空間，上下都有儲物空間，而且啲櫃咧都仲係啲有少少污糟啦，真係要清理一番。其餘都係冇咩問題啦，門都係可以嘅。呢邊有個空位咧，到時可以擺翻我哋嘅洗碗機啦，或者係消毒櫃都可以㗎嚇。嗱，佢嘅門啦嗰啲都係好嘅。到時就清潔一下，同埋我哋嘅洗手池啦，洗手池呢度隔離咧，其實可以放我哋嘅電飯煲啊，或者係空氣炸鍋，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直接通燃氣啦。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生活小陽台。生活小陽台咧，業主已經係做咗我哋嘅風窗同埋防蚊網，呢個咧就比較好啦。入嚟就唔使點樣搞啦，都係搞衞生就得。美的嘅洗衣機啦，滾筒式洗衣機。洗衣機都係好新淨，都可以繼續用。風窗其實就係呢啲好啦，我哋洗衣機啊、燃氣啊擺喺呢度咧，都係比較好嘅。佢保存得即係風吹雨打都唔怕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風窗嘅萬家樂嘅呢個係熱水器係啦，萬家樂嘅熱水器同埋我呢個燃氣表咧就係屬於舊款嘅，要插卡嘅。所以到時我哋咧為咗方便嘅話，燃氣咧可以去燃氣中心咧，燃氣公司幫我哋換翻一個最新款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喺個電話上面充燃氣，就會更加方便啦。到時係咪？成間屋嚟講咧，佢就係比較污糟咗少少，但係硬件咧都係好新淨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嚇。洗手間嘅話咧係非智能式嘅馬桶啦，到時換翻個馬桶蓋咧100零蚊咧就可以解決㗎啦。咁呢個咧三林海呢邊有一個唔係咁好嘅問題，就係佢洗手間係冇做乾濕分離㗎嚇，所以咧。我哋到時如果係介意嘅朋友想做翻乾濕分離咧，就需要將呢個馬桶咧側
側一側90度，呢邊咧整翻個弧形嘅分離弧形嘅乾濕分離嘅話咧，就會比較好啲。洗手池可能都要改翻細少少。如果唔整嘅話咧，就好似之前業主咁整翻個防水鏈都可以嘅。佢呢邊咧係有一個明窗嘅，所以咧透氣啊同埋光線方面咧都係比較好啲嘅。洗手池啊、化妝鏡啊，都可以，同埋佢就係屬於比較低少少啦。之前2期嘅話咧，洗手池都係比較矮翻少少。介意嘅話，或者係下一個業主比較高嘅話咧，就建議洗手池會擺翻高、裝翻高，咁樣就可能住起身就會舒服啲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儲物空間啦，儲物空間都可以嘅，兩房嚟講。如果實在唔夠咧，建議喺呢邊咧都可以整翻一個到頂嘅置物櫃，咁樣儲物空間就一定夠啦嚇。留意到我哋上面係冇做鋁扣板嘅，想要襟用啲嘅話咧，到時我哋收翻樓可以整翻個鋁扣板啦嚇。OK， 咁我哋再先睇睇我哋嘅次臥先。嗱，2期嚟講咧，交收標準房間咧其實係木地板嚟嘅。佢呢個木地板都係保存得好好啦，咁多年啦都冇翹起身，都仲係保持得好好，都可以建議繼續使用翻啦嚇。呢邊咧業主係整咗個上下床啦，咁如果有2個小朋友嘅話咧，呢張床其實都可以留翻低，實木嘅質量都係比較好啦。呢邊咧都有我哋嘅儲物空間，每一個樓梯上面都係有我哋嘅儲物空間咧，就會比較足啦。咁即使佢咁樣咧，如果係小朋友住，可能佢唔擺衣櫃咧，都仲係夠用嘅。度假嚟講下，咁如果係長期性翻嚟住嘅朋友，咁呢邊其實可以整翻個衣櫃啦，都係可以嘅。光線嚟講咧，東南朝向咧，光線一定係夠啦。所以呢邊咧擺翻個書台咧，喺呢邊睇書啊，或者工作啊，都係比較好嘅。OK， 成個天花4角咧都係好新淨啦嚇。次臥都有我哋嘅格力空調嘅。OK， 咁跟住咧可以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都係配套嘅衣櫃同埋床啦，仲有我哋嘅床頭櫃。咁樣咧，佢呢個床咧係有1.5米嘅，床褥咧都感覺仲係好新淨啦，所以OK 嘅。仲有我哋嘅都係格力嘅冷氣啦，所以成間屋嚟講咧，家私家電都係非常之齊全啦。咁樣咧比較齊全。而且都係配套嘅家私家電，基本上如果唔介意呢個款式嘅朋友，可以繼續使用翻㗎嚇。房嘅話咧，視野都係非常之光猛，可以見到我哋嘅山景啊，同埋我哋嘅園林景啊，所以呢間屋嚟講咧，真係188000可以到手，我真係覺得即刻今日早上放出嚟，我哋晏晝就即刻過嚟拍啦。真係好好 ，OK， 咁呢個單位咧介紹到差唔多啦，咁 Angel 咧就出嚟同大家再總結一下呢間屋嘅優點同缺點。咁 Angel 其實依家咧係見到優點嘅話咧，先總結下我哋嘅缺點先啦嚇。缺點嘅話咧，呢間屋咧係需要咧拎翻嚟咧執一執啦，因為佢係有少少。佢牆身雖然天花4角冇問題，但係牆身係有少少污糟㗎，可能之前整污糟咗啦。但係呢啲污糟嘅話咧，可能簡單抹一抹咧就可以嘅。同埋第二個咧就係佢唔屬於高嘅樓層啦，喺7樓咁樣嘅嚇。咁第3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後面咧其實係有條馬路㗎，係如果唔關我哋呢個門嘅情況、陽台門嘅情況下咧，喺大廳都係會聽到啲車流聲。只不過佢唔係話好嘈，但係都係聽得到車流聲。如果對聲音啊要求要好靜嘅朋友咧，呢一套可能咧就需要謹慎考慮啦嚇。咁優點嘅話咧，首先喺2期三林海188000一套2房咧，呢個價錢咧係非常之筍嘅，好抵嘅。朝向仲係朝東南添，咁好多咧朝北嘅都可能都要呢個價錢啦嚇。我哋之前拍過一套咧188000，視野都係好好，但係佢個朝向係朝北嘅，都要188000。咁呢一套咧朝東南咧188000咧就更加筍啦，聽起身。咁而且佢嘅家私家電都係非常之新淨啦，起碼有唔可以話佢有9成新，都有8成新嘅嚇。天花4角基本上係唔使整嘅，如果少少污糟唔追求完美嘅朋友，
直接拎包入住就可以噶啦。所以呢一套188000咧，真係應該都係好快3日內啊，或者1個禮拜內咧都會出咗去噶啦，即刻就要嚟拍啦 Angel。OK， 咁呢一套單位咧 Angel 就介紹到差唔多啦。如果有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隨時微信我或者打電話俾我，我可以去各大口岸咧接你過嚟呢邊睇樓㗎。而且睇樓期間咧，無論你買又好唔買又好啦，我哋係唔會產生任何一分錢費用嘅喎，即係我哋唔會同你收咩睇樓費或者係車費啦。你可以放心大膽咁約我過去接你啦嚇。你只要話俾我聽，你哋幾多個人啊？喺邊個口岸啊？幾點鐘過嚟啊？我都會提前到達咧，我本人過去接你過嚟呢邊，帶你去睇多幾套樓嘅。或者你可以直接話俾我聽你嘅預算啦，想買幾房啦，我都會幫你匹配多幾套啱你嘅房源，帶你哋去睇㗎嚇。OK， 咁呢套咧介紹到差唔多啦。未點訂閱嘅朋友咧，麻煩你喐喐你嘅發財手指幫 Angel 訂翻個訂閱啦。你哋嘅支持係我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好嘅動力。多謝晒，拜拜。